點解會做你哋第一個 member 咧？咁因為同外國嘅公司要聯繫啦，同埋要同外國公司接軌，咁所以咧呢個亦都原因點解我哋開始都會用 barcode 呢樣嘢。我哋出口嘅產品一定要有 barcode 啦。譬如我哋有好多大嘅超市喺外國大超市，咁我哋 outer box、inter box 所有嘢咧都係需要有個 barcode，identify 呢件產品。咁其實我唔諗到，如果我冇，我可以點樣做咯？如果譬如喺惠康嚟講咧，我哋大概有3個 SKU 係上咗惠康嘅。咁未計我哋出口嘅產品啦，咁200零隻係啦。如果講翻個 barcode，其實同我哋個食品安全有冇一個關係咧？其實係絕對有嘅，因為喺我哋嚟講，譬如我哋喺我哋做呢啲嘅體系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有呢個 traceability， 即係可以 trace 得翻嗰件產品究竟喺邊一度嚟啦，我哋都係用 barcode咧去監察住我哋呢個食品嘅體系嘅。我哋所有嘅車啦，即係譬如我哋物流啦、物流車隊啦，或者我哋倉庫，其實喺倉庫咧，我哋個倉庫每個位置都有 barcode 嘅。咁我哋就會即係會管到，譬如嗰個倉擺件咩貨喺裏邊，我哋全部都用 barcode 咧嚟行呢個倉庫管理。咁至於你話物流啦，當然啦，我哋上貨入嘅單啊，都係全部用 barcode，即係邊一隻上咗去，我哋會好清楚啦。亦都希望咧食品嘅安全咧更加可以提升咯。